喂，係你好，小燕姐姐。係點樣呢？你講下啲咩狀況啊？係啊，我依家咧就大住肚嘅。係啊，我希望你幫我勸下我老公返屋企啊。點解？佢已經搬咗出去住咗2個月，都冇返嚟啊。哦，點解呢？點解呢？唉，因為咁我約咗佢上嚟你直播間㗎，你幫我勸一勸佢啊。咁你係咩意思先？我聽你把聲呢，好似唔嗲唔吊咁樣嘅喎。我隻眼係有少少問題。你繼續講。係啊，因為當時咧我就為咗激佢喺網上邊識咗一個渣男，咁我都係純粹同佢喺網上傾偈，咁佢又我想知道我係問下你呢個小朋友係邊個㗎？係渣男啊，定係你先生㗎？肯定係我老公噶嘛。哦，咁你係點樣識咗個渣男嘅呢？其實講真嘅。哎呀，當時發生好多嘢㗎，佢哋屋企人又瞞又呃住我，咁我都係為咗激我老公，咁我先喺網上揾人傾偈。咁係乜嘢嘅呢？係咯，咁我喺線上同個人傾偈，然之後咁佢都知道我係孕婦嚟噶嘛，佢約我出去，咁我又單純到信咗佢，但係唔知道佢會傷害我，咁呢件事都已經過去啦，我都知道錯噶啦，我就希望你幫我勸一勸我老公返屋企啦，2個幾月都冇返嚟啦。咁其實我都唔知你講乜鬼喎，講咗咁耐，你話約咗個渣男出去，俾個渣男呃咗，然之後你個老公又出咗去，到底咩狀況？你可唔可以長聊啊，同學？哎呀，小燕姐姐你好唔容易，我先嗌咗我老公上嚟，你可唔可以先幫我連一連佢上嚟先啊？唔係我講唔到啊。咁其實咩回事嘅啫？點解一定要連埋上嚟講呢？你又唔講出嚟，我點知咩事啊？咁啦，小燕姐姐，我慢慢講咯。咁即係之前咧，我就陀住個肚啦，心情就唔係好穩定，特別是佢哋啊，都瞞住我，偷偷地就我家婆咯，偷偷地又俾咗30萬俾佢阿妹喎，俾我姑仔啊，咁我姑仔又離咗婚。佢又偷偷地俾咗30萬俾佢去買套屋，俾咗首付，又唔同我講。咁我老公啦，都唔當我係老婆咁嘅，都一啲聲都唔同我講下喎。佢哋根本都唔當我係自己人。你哋話啦，咁樣一家人點解會唔講俾我聽呢？咁如果係你哋會唔會嬲啊？隨時你咁樣啊？哦，係啊，咁大件事喎，30萬你唔係話3000喎，啱唔啱啊？哦，咁我連人上嚟啊，有幾個人連咗咪嘅，我唔知邊個嚟個，全部連晒佢啊！你老公連咗上嚟未啊？喂，喂，小婉好。係倒數第一咪係邊個？嗱，小婉好呢個咧唔係你老公噶啦，倒數第二咪係邊個？喂，去，佢老公喺邊度啊？小婉姐姐，係你好啊，你好，你係上邊嗰個靚女嘅老公係咪？係啊。哦，倒數第2咪係邊個啊？第三咪，倒數第2咪，倒數第3咪係邊個？順數落去第3咪係第2咪係邊個啊？順數嘅第2咪係我啊。哦，02啊嘛。係你又點樣？你繼續講啊咁。阿哥哥，哥哥，我點稱呼你嗰個老公啊？家俊。哦，家俊啊，家俊我哋廣東嘅喎。係啊。家俊咩事啊？你同我老婆嘈咗交啊，有 BB 你都要走啊？而家我都想安靜下，點解佢要上呢個直播間講呢？家俊你就係點解咧？點解要上呢個直播間講啊？其實呢個姐姐仔，你講下。佢電話又唔接我嘅，2個幾月都唔返嚟啦。咁我自己一個人好難過噶嘛。咁點解要走咗出去啊？家俊啊？點解走咗出去？佢帶住個肚同其他男人去開房啊？點解走出去？你話呢？係咪啊，小婉姐姐？哦，咁你做咩帶住個肚同其他男人走出去開房呢？呢個姐姐到底咩狀況嘅呢？你具體講下啦。唉，咁你話佢咪發姣啊？你講下姐姐。你哋啊，根本都冇當我係一家人嘅。
無啦啦俾30萬首付咁多俾你個妹去買房，咁嗰啲錢我阿媽㗎，當時我都係點解唔俾得佢買房啊？我阿妹唔係我阿媽㗎。咁我當時嬲，我先同你嗌交啫嘛，你又成日都覺得我不可理喻，一直同我冷戰。你知唔知我依家陀住肚㗎？我好冷戰就可以同人哋難頂。開房㗎啦，一咪嬲就可以同人哋開房㗎啦。你話佢係咪姣婆你㗎？可以講事實敘述，但係你唔可以用呢個做藉口。你繼續講。我一開始我都係嬲嘅時候，我都係揾個人傾訴，喺網上揾個人傾偈。但係後嚟就識咗一個男嘅，佢係我哋老家嗰邊嘅，我就係同佢傾多2句。咁我哋都有共同嘅話題，咁你可以想像到喺屋企係根本就冇人同我講嘢，根本就冇人同我傾偈。我喺網上可以揾到一個人有共同語言、共同話題嘅。咁我都係將我發生嘅嘢同佢講咗，佢又特別理解我，又慢慢開解我心情先好啲，我可以開通下啲。咁然後就可以以身相許啦，係講嘛？咩舒緩心情咧？食上面嗰女人咁，然後心情好啊，你就可以以身相許啦，係咪啊？呢個哥哥好直接冇以喎。身相許㗎，姐姐。冇以身相許，點解開房咧？我哋都係後嚟都係好似知己朋友咁樣一齊食飯，一齊睇電影。我冇同佢開房，因為係佢，我冇同佢去開房㗎。哎呀，你哋成日都話我去開房。阿家俊到底有冇去啊？視頻我都睇到你話佢有冇去啊？啊！我真係講起把幾個而你個姐姐家繼續編啊嗱，繼續編啊！你老公話視頻都睇到啦，你繼續編啊！咁做咩有視頻啊？其實點樣㗎？其實佢係咁嘅，佢後嚟咧，佢就係、唉呀，佢辭喺呢邊嘅工辭咗之後咧，佢想返老家，佢又同我講佢嘅宿舍又退咗，咁佢又想話臨返老家之前咧，想見下我，咁我就去咗，咁我都冇諗咁多噶嘛，因去咗邊啊為我自己，佢喺酒店度休息。咁你喺酒店休息完之後咧？咁佢話想見下我哋都識咗成個幾月，我哋都有一齊食飯，一齊睇電影，咁都係正常嘅交往朋友啫嘛。你識咗成個幾月啊？繼續講啊，跟住咧，係啊，咁去到之後，佢控制唔到啊，攬住我話鍾意我。唉，我都覺得咁樣係好唔正常嘅，但係佢又攬住我又唔俾我走，當時佢又摸我，想同我發生做一次，咁我都拒絕佢㗎。你有冇拒絕？咁然後呢你老實講，咁然後呢佢條嘢有冇入咗你嗰度？阿哥哥你唔好講，你咁樣唔好咁樣會封咪嘅，你由佢講，我哋會幫你講，你講，你講係啊，係咁我有拒絕佢㗎，但係你都知道我啦，家長我都係好心軟嘅人嚟嘅。咁當時就乜嘢我都唔知點解陰差運錯咁佢就入咗去啦，係嘛？就插咗入去啦，係嘛？喂，冇啊封號冇啊冇㗎，我哋係發生咗，但係我係幫佢用其他嘅方法嚟解決㗎，冇話呢啲嘢㗎，姐姐。好啦，無論你有冇插，有冇乜嘢都好，你係用咗其他辦法，係做咗身體嘅，已經係超越咗所有嘅底線。你老公一定唔會原諒你。我係女人，我都唔會原諒你，因為你仲要係陀住個肚去做呢啲嘢。你前面講嗰啲，因為點解你一講前面嗰啲，我就已經連咪上嚟。你講咁多鋪墊，一啲意義都冇。唔好話男人、女人都唔可以原諒你。係啊，姐姐你係驚你冇得講定係點啊？你一直搶我嘅話，你都唔俾我講完，唔好意思，我哋上嚟揾小你月姐姐。繼續講，我同你道歉，你繼續講，我唔搶，我哋揾你繼續等你小月姐姐係講意思。解決問題㗎。你一齊聽，聽完先。咁我幫佢解決咗，佢又影咗視頻，我真係好後悔，好驚，我以後都唔同佢聯繫㗎啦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？阿家俊，講完未啊，姐姐？狡辯喺度遮大炮啊！邊個信佢啊？你問下直播間講完未？啲阿家俊你唔好嬲，阿家俊你唔好嬲，家俊你唔好嬲，你唔好嬲。姐姐你講完未啊？我頭先都道咗歉啦，俾你講，你講完未？未啊，咁你等我你講下繼續。咁我都好驚㗎，
咁後嚟佢影咗個視頻，我都好驚，估唔到佢第二日又試嚟揾我，又威脅我，又話佢又第二日又想叫我再陪拖佢一次，我都拒絕咗。但係佢又要將嗰日影嘅視頻發俾我，我真係好驚我老公發現咗噶嘛，所以咁我咪去咗咯。但係第二日嗰個人好變態，佢去到又唔理我嘅反對，又要錄屏，又用其他嘢嚟搞我啊！咁你唔報帽子叔叔？我邊度敢啊！佢第一次影咗我視頻啊，姐姐。影咗你視頻嘅話，你如果去報帽子叔叔，我相信你老公都會原諒你，知唔知？因為你係唔情願嘅，咁嗰個人就要繩之於法。咁我係驚我老公知道噶嘛，我老公。咁你約會其他男人傾偈嗰時，點解唔驚你老公知道，唔驚你老公傷心？當時我同佢冷戰，佢都根本我都揾唔到佢。冷戰揾唔到老公就可以揾其他男人，係咪？咁我都係揾其他人係傾偈啫嘛。咁你開頭傾偈你有咗啊！你有咗新嘅，你點解仲要咁啊？你係咪話係咪發姣啊？你哥哥，你由佢講，你由佢講，由佢編，你由佢編。你好啊，倒數第一咪。我就係鬧嗰個仔靈兒叫佢我都話我依家都知錯啦。你等下先，倒數第一咪，你講下嘢啊！喂，係你講啊，你講啊。我就係鬧嗰個靈兒叫佢收聲啦，冇咁多嘢講啦。不如我哋傾完先好唔好？唔好嘈交。你點解要鬧我？我都想我老公原諒我㗎，你哋幫下我啦。冇鬧你啊！你點稱呼你啊？呢個姐姐第一咪嘅。我叫小玲啊。哦。姣婆玲。可唔可以唔好咁樣啊？評論完嗰個靈兒啊，死落去啦！冇咁多嘢講。你大家唔好嘈啊！連得上嚟嘅都係連啊！係咯，你有咩事你講，做咩要鬧人死落去啫？你唔好嗌交啊！唔好嗌交啊！我真係好無助㗎，你哋大家幫一幫我啦！乜鬼啊！無啦啦上嚟連咪，無啦啦嗌交死火，做乜鬼啊？究竟？你都未講完，佢又講個死靈兒死落去。可唔可以唔好嘈交啊？呢個5708你好啊，喂，和平共處好冇？和平共處啊，唔好嗌交啊！你繼續講。係啊，我依家都好後悔，好無助。佢當時仲威脅我要將啲視頻要發上網，我好驚啊！所以第二次我先至去見佢，我叫佢刪咗啲視頻，佢一直都唔聽我講啦，一直都唔肯。然之後佢話我再陪佢一次，佢就會刪晒啲視頻㗎。咁佢到底咁結果有冇刪啊？其實係結果佢攞嘢搞到我肚公縮痛，佢都走咗去我後嚟都一直都冇同佢聯繫啦。所以咁，但係問題係你做咗呢啲咁樣嘅嘢喎，大佬，你又唔報案？你記唔記得你有老公㗎？我邊度敢報案啊，小燕姐姐？咁我都係想我自己私底下可以解決咗佢，我唔想俾佢知道，唔想俾我老公知道。咁問題係私底下可以解決咩？我想問下你做出呢你。啲嘢，你梗係會俾人知㗎啦！你以為我唔知啊？我唔想你嬲我咋，家俊。咁你話嬲唔嬲啊？作為一個男人，我想問下你啊。嗱，我唔知道有冇男人連上嚟啊？有冇男人連下上嚟啊？我想問下，作為一個男人，你嬲唔嬲先？我可唔可以講句話？咁你講啊。小婉。你講。上面嗰個姐姐，嗱，我問你，嗰啲錢係你家婆嘅，你家婆中意俾邊個？你用呢個藉口做嬲，你覺得你自己好啱咩？嗰啲錢係你家婆㗎，唔係你老公嘅。如果係你老公，佢瞞住你俾其他人，你可以嬲，佢唔尊重你。係你家婆嘅，你有咩資格去支配你家婆啲錢呢？小婉，你真係拉我選你嘅。係啊，拉你啊！咁你講咧，阿風少，咁你咧，如果俾你啊，你老婆咧，你有冇老婆啊？風少。梗係有啦。咁如果你老婆咧抬住個肚，佢仲行出去幫人哋玩，你制唔制啊？不過我老婆我傳統嘅，唔會嘅喎。我唔理你傳唔傳統，如果作為一個男人遇到呢啲咁樣嘅狀況嘅，你會點算咧？梗係唔得咧，唔係佢話佢係被逼㗎嘛。
咁你被逼定係你自己有心咧？阿姐姐，你冇俾機會人哋嘅，人哋點會逼你咧？人哋叫你去酒店嘅。當時去發生嘅關係係咪冇真係發生過㗎？我哋冇放入去㗎，冇放入去㗎。咁點解決到個男人？冇，即係用手啊？係還是用啊，口啊？個口有冇用埋啊？我哋唔答即係有，咁抵死啦，仲衰過用隻西。咁如果係咁樣嘅話，真係㗎可唔可以利咁用？佢係我老鄉，我都冇諗過會發生呢啲嘢㗎嘛。即係你可憐黃豆你等等下下佢，用個口幫佢解決就算數啦嘛。咁能唔能夠原諒啊？其實咧，男人會唔會原諒㗎咁樣？乜都唔可以原諒啊！傻。有冇咁我老人可以？公依家都搬咗出去2個幾月啦，家俊你乜嘢佢大乜嘢？個肚都同人哋開房，我點原諒啊？咁你老公話唔原諒嘅，你連上嚟都冇用啦。佢有老公㗎。咪話佢3年8先咧，直接用手機連住咪，然後嘻嘘都唔原諒到啦。你好啊，11維度，你有咩見解啊？嗱，你係一個男人嚟嘅，你點原諗諒啊？嚇？點原諒啊？用我考嘅話，你到時同佢食飯嘅話，俾我都作嘔啦！冇講起計啦，真係好核突啊！真係好核突啊！你講，以後仲唔知仲可唔可以 kiss 添咩？個嘴都爛噶。咁點解唔可以原諒咧？我依家都仲大住肚噶嘛，你唔想阿 B 出嚟都冇爸爸噶嘛？喂，個李明啊，我想問你，你唔係話停嗰個老鄉？講價我啊！你唔好話停嗰個老鄉係咪先啊？又有偈傾，乜嘢都可以傾，好咩？咁你停你咁嘅話，咁你咪嫁埋俾你嘅呢個？老婆大個出去滾啫，女人唔可以。咁你要對標翻自己老公有冇出去滾先得㗎，你唔可以用自己老公同其他男人出去對標㗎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？就算有冇都好啦，姐姐，你要為你自己嘅胎兒負責㗎。咁如果你走出去嘅，你同呢個人搞得犀利得滯嘅，影響個肚，然之後流咗產點算呢？或者係染咗啲乜嘢病喺個肚墩入邊，個小朋友邊個負責啊？你而家啲霉啲捱咁犀利，咁你咪話影響咗小朋友一輩子啊？你以為個口就冇病毒㗎啦咩？而家幾多人臭口讀起啊，閪閪柒柒聲啊！我都係俾佢逼噶，我根本就你唔行到去，佢就唔會逼得到你。邊個逼你啊？係。你唔行到去，佢就唔會入窿。其實如果你講到話你喺你老公屋企咁委屈嘅話，你唔識走嘅咩？你冇腳㗎？我陀住，我大住肚啊！大住肚唔可以走㗎。你冇屋企人嘅咩？你唔可以翻屋企嘅咩？我邊度走到啊？佢有一個大男人，佢攔住我，我點走到啊？我話俾你知呢個唔開心，唔可以翻屋企嘅咩？唔可以翻外家嘅咩？唔開心。你個藉口嚟㗎咋？你唔開心可以翻外家㗎嘛？你冇兄弟姊妹嘅咩？當時新鮮感上咗啦，你明唔明啊？新鮮感響度，一下子其實咧大肚婆好鹹濕嘅，講真嘅，係咪啊？聽到自己，我係女人，我聽到都想嘔啊！何況係男人啦，真係。係啊，大肚婆好鹹濕嘅，但係你唔應該咁鹹濕，鹹咗去第二啲後生仔嗰度。你鹹嘅，你鹹翻你自己老公嗰度，係咪？當時我都唔知點解神差鬼錯咁同佢。神差鬼錯係因為你自己個心已經上咗做呢啲嘢啦，個口都有 HPV 啊！我話俾你知啊，講真嘅，嗰個人叫做乜嘢啊？我都忘記啦。你話俾你知，舐下都爛埋個嘴。咩啊？講下我生到鼻涕先。好核突啊！好核突，真係好核突。你諗唔諗得到呢種感覺就係好處你帶住個肚，你嘅小朋友跟住俾人哋搞埋。我頭先都淨聽到佢講話咩搞到我唔中意小朋友，我唔中意小朋友，我都覺得好核突呢個行為，你對小朋友講負責。一般啊，一般嗰啲即係點講咧？你陀住嘅係咪唔可以做嘅咧？前幾個月一般你哋會唔會做嘅？應該都唔會做㗎，姐姐。3個月之前都唔會咯。3個月都唔好做呢啲嘢啦嚇。係啊。啱唔啱啊？
唔好做啦，直播間嗰啲人啊！你阿妹妹，你自己諗定個後路啦。結咗婚我嚟硬㗎啦。係啊，係你幫我講自己養大個 B 啦，到時係佢嘅，你問翻佢攞翻啲贍養費啦，冇翻唔到轉頭噶啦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？人哋都願意負責咯，個 B B 唔好勉強啦。阿姐姐，你好自為之啦。嗱，唔知係咪以前條友嘅，同佢開房條友嘅，係我嘅，我梗負責嘅。咁點負責法啊？俾撫養費定係攞佢養啊？撫養費，如果佢唔養嘅話，我自己養，係我嘅話。係啦，啱啦，你都係一個好男人，啱啦。嗱，咁姐姐你節哀啦，你自己為自己行為負責啦，你陀好個小咁朋友。家俊，你既然咁絕情，你就淨身出戶，你將套房過咗俾我啦。哇，真係啊！嚟嘅，嗰個婚前財產我阿媽俾錢㗎，咁我個肚係你個仔嚟噶嘛？如我都唔知果要離咗係咪我，婚嘅話我，都話咯。淨身出戶嘅前提係邊個係過錯方啊？係咯，冇錯啦。你講出去，你覺得個官會唔會判你贏啊？你有咁你冇腦依家㗎？我係有咗噶幾嘛？歲啊？你有冇讀過書㗎？有咗係咪我㗎？係咪我㗎？呢個肯定係你噶嘛，家俊。你過錯方，你淨走去要求呢啲嘢，你真係笑大人哋嘅口啦，真係。冇可能嘅，姐姐。子源姐姐，你幫我勸下，我唔想離婚，我真係唔想啊！冇辦法嘅，強扭嘅巴唔掂啊，姐姐。真係你攞住你嘅。呢段話去同個官講，你話你帶住個肚同人哋搞，而家你哋兩個淨身出戶，你睇下邊個官會判你？冇可能㗎，有冇冇可能腦啫㗎。即係我唔想彈槍，我亦都唔想多講幾句，我覺得嘥口水嘅。啲男人已經落晒去啦。你真係嘅你婚前婚內搞呢啲嘢，你淨話要翻層樓，你係咪傻傻地㗎？真係。咪講咁多啦，姐姐，祝君好運啦，仲搞埋晒呢啲嘢。我落去啦，唔講啦，阿小姐。係啊，如果有個你生出嚟叫做順其自然嘅，你咪走啊！我讀撩我啦，你傾啊！我如果你真係冇搞噶，我係俾人逼。逼、俾人搞噶啫嘛。阿家俊你自己諗啦，如果到時候係你嘅，你就驗個 DNA 嚟養翻佢係啦。呢個姐姐你好自為之啦，我唔拉你傾啦。啱啊，冇錯。我放你去。